係啦，好明顯地我就係呢個整咗容啦，咁我而家就敷緊冰嘅，咁啊啱啱係而家係夜晚10:24啦，咁我就係今朝10:30開始係動刀嘅，咁我8:30就去到醫生嘅診所度咧，同醫生係做最後嘅呢個 discussion， 我聽我哋個鼻係點整啦，咁就係我而家咁嘅樣啦。我點解要拍呢條片？其實我都係想做一個記錄同埋分享，想話俾啲有興趣做嘅朋友呢一啲 information 啫。咁當然我絕對係唔係鼓勵大家要去做整容手術嘅嚇。整容係好個人嘅事，不過呢個係我個人嘅選擇，而我選擇係喺呢度同大家做一個 sharing。點解我要整個鼻哥呢？呢個我可以寫一本書，因為之前呢，上一次我整嘅鼻哥咁同醫生嘅溝通就可能都係爭少少啦。咁啊，每個人嘅審美觀都唔同咯。上一位我嘅醫生呢，佢就比較中意 wide grown 嘅鼻子啊，即係啲，所以整出嚟呢，因為我唔係 wide grown 啊，又唔係混血，又唔係混血兒，所以佢俾咗個鼻哥我真係好，我自己內心我係真係覺得好唔自然啦。當然如果我做得係有我嘅原因啦，其實做任何即係我做呢個手術唔係因為我係為咗啲好少嘅瑕疵而去做，係因為我覺得個 tip 嗰度真係太大，咁我自己覺得我成日經常拍片或者有啲明眼人都睇到我嘅鼻哥唔係咁自然啦，鼻哥窿啊，咁我覺得我都係真係想再處理一下佢咁。我唔係話想要一個完美嘅鼻哥，其實呢個冇話咩完美的眼耳口鼻冇嘅，不過 prove 咗啦，有70%嘅話，其實我覺得都係算係開心同埋成功啦。手術之前呢，就一定唔好化妝啦，包括防曬，乜嘢都唔好搽噶，係咪？開始動刀係採用呢個睡眠麻醉嘅，咁醫生就用 Propofol 即係俗稱嘅牛奶啦，同一啲局部嘅麻醉係幫我打落去我嘅身體裏邊咁樣。咁大概晏晝5點幾呢，我就醒翻啦。咁醒咗，我而家個感覺冇乜，又冇話頭暈啊，同埋食慾非常之良好啊。我有好朋友買咗啲滷味俾我食，可以分享下個醫生係點樣開啦。我係採用呢個全開放式，全開放式嘅意思呢就係、嗱，佢係喺呢個鼻中柱呢個位咧，就開咗個刀咁樣，等成個鼻哥係掀起咁樣，咁啊掀起咗，咁個醫生就可以睇到個鼻哥裏邊一啲 structure 啊，係啦。而咧我就今次我就拆晒我啲嘢，即係拆咗我原本嗰個卡麥拉人嚇嘅一個 implant， 咁呢個醫生咧就喺我個耳仔嘅後邊嘅軟骨度咧攞咗少少嘅一啲軟骨咧，就擺咗我個 tip 度噶嘛，咁樣，咁裏邊有啲疤痕組織佢都係清理咗噶。咁為咗令到，因為好多人咧成日以為隆鼻咧就係塞嚿假體落去，其實唔係咁簡單啦。大家講緊啲咁樣齋塞嘢落去咧，呢個係講緊係10幾年前嗰啲醫學美容嘅技術。而家咧隆鼻咧其實係要配合埋眉心即係呢個眉毛與眉毛之間嘅呢一個位有個順收嘅，係啦，眉心。咁好多中國人咧本身嘅山根係會比較低啲，咁所以如果係有啲朋友咧係想要鼻哥高嘅話，佢哋可能會選擇用呢個透明質酸啊，或者甚至其他物料去打脹佢。咁但係呢個注射式嘅一個隆鼻咧，只係可以係短暫性，因為好多時啲物料都會外擴啊。每一次醫生嘅手勢都係唔同嘅，咁所以每一次嘅打針都係 risk 噶嘛，係咪？咁啊係啦，可能大家會問我點解有條咁嘅好幼嘅管呢？呢個管呢，就係呢個血液引流管啊。咁啊，醫生就插咗個管喺我鼻哥窿度呢。哇！點解我啲指甲咁襯嘅？哇，都幾襯啊！醫生就插咗呢個管咧喺個鼻哥窿度，等佢係要啲血液多餘嘅血液，佢可以留喺個管度接收嘅。咁同埋咧，我嘅醫生都俾咗好多啲spare 嘅呢啲管俾我，就可以一路換咯。真係慘！我而家姨媽又到添，上面又流血，下邊又流緊血。唉，我聽日都要去食啲補血嘅嘢先得啦。係啦，隆完鼻，梗係唔好食麻辣火鍋啦嚇，避免煙酒辣啊嗰啲咁嘅嘢，至少2個星期唔食得。
咁我都 OK 嘅。瞓覺嘅時候頭咧係抬高30度。醫生話叫我唔好瞓得太平，如果唔係我第日會腫到個豬頭咁咯。咁即係話我要坐到好似坐 business class 咁樣斜住喺度坐咯，亦都唔好側住瞓，側住瞓可能係腫一邊咁樣咯。咁咧術後做完隆鼻手術之後2個星期唔好做劇烈運動，同埋喺2個星期之內避免彎腰90度。好係啦，沖涼嘅時候避免係用嗰啲生水掂到啦，因為咧有傷口嘅地方好容易感染噶嘛，咁所以就盡量唔好用啲水係去掂到咁樣咯。咁我就買咗好多生理食鹽水啦，同埋大家可以睇下咧，我要食嘅藥係咁鬼多，佢有分第幾週喎。第一個 week 咧我就食咁多藥，因為要避免係呢個發炎啊。如果鼻哥發炎係好 big lemon coke。千祈唔可以用一般嘅廁紙係嚟擤鼻涕啊，因為即係我而家 feel 到好似有啲鼻水啊、血水啊，即係撈埋喺個鼻哥度，咁就唔可以用啲廁紙嚟，因為廁紙其實都好多菌㗎，就要買啲消毒嘅，要用啲消毒嘅紗布棉咧嚟抹啲鼻涕㗎嘛。其實係咪可以掹咗個管，吸翻自己嘅血出嚟？冇血啊，血液循環係啦，同埋而家做完鼻之後笑得好唔自然，因為我笑唔到。咁同埋咧，大家可以留意點解我黐雙眼皮膠紙咧？因為整完咗呢個隆鼻手術之後咧，基本上呢個中間嘅位係腫到亂七八糟嘅。咁當係腫咗亂七八糟嘅時候咧，我啲雙眼皮就腫咗亂七八糟啦，咁就變咗好怪。咁我就要用啲雙眼皮膠紙咧，就黐住固定攝咗落去咯。如果唔係咧，我眼就會咁樣啦，即係前面係腫嘅，後邊係有雙眼皮，即係唔知點咯。如果聽日出街嘅話，我諗都係戴帽啊、戴口罩啊。口罩係一定要有嘅咯，盡量唔好去啲好污糟嘅地方，即係好大塵嘅地方。係啦，靚係要付出代價嘅，係啦，分享亦都要付出代價。係啦，可能你會覺得我個鼻哥好似呢個蓮霧咁樣，但係因為其實係腫緊嘅嚇，會再燒落去嘅。手術之後其實最好，因為我拍片嘅關係啦，咁所以我就冇冰敷。其實最好就係冰敷，因為冰敷會促進佢消腫嘅。咁我而家呢個係鼻膜咯，呢塊咁嘅嘢呢，其實佢本身係一塊硬膠嘅，咁佢浸咗熱水之後，佢就會變得好柔軟，好似雞絲粉皮嘅粉皮咁樣咯。咁啊趁佢熱嘅時候呢，個醫生就會擺喺你個鼻哥連埋鼻梁呢度呢，然後等佢 cool down，佢就會定型啦。咁定型嘅意思係因為佢俾啲壓力落你嘅鼻哥，咁你就唔會鼻哥發大發脹咯。咁但係我就覺得呢個嘢都有啲唔好處，係因為我本身我個皮膚係對膠紙敏感㗎。咁原本啲醫生係用個肉色嘅膠紙幫我貼住，咁佢一聽到我係皮膚敏感，佢即刻換咗呢隻係比較係啦，係冇咁唔好意思啊。整鼻嘅時候我係攞咗左邊嘅耳仔骨嘅，咁今次醫生都係攞咗我左邊嘅耳仔骨個軟骨。咁可能你會問啊，咁啲軟骨會唔會係肉整完之後個耳仔變形或者毀容咧？其實唔係嘅，如果我唔講嘅話，基本上係你睇個耳仔係睇唔到個外觀，同埋會少咗忽嘢係大家睇唔到。不過如果即係等我好咗復原之後咧，你咁樣即係我咁樣喐個耳仔咧，會 feel 到好似個耳仔喺呢一邊容易可以咁樣屈嚟屈去咯。咁係啦，咁所以點解唔好側瞓呢？咁亦都係一個除咗係驚面腫之外，亦都係驚話會整到呢個傷口。咁傷口咧要2個星期先係可以拆線嘅。咁啲2個星期咧照顧傷口係一件非常之緊要嘅事情，係啦。如果另外咧有個問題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洗頭嘅問題啦。咁因為個耳仔有少少傷口啦，咁同埋因為你無論係企喺度咁樣洗頭，或者向前傾係唔得噶嘛，唔可以向前踎低嘛，洗頭都係唔得嘅。咁所以我而家要瞓覺啦，因為聽日朝頭早咧我就要去掹咗引流管，and then 俾醫生幫我打抗生素。咁我要連續3日打抗生素咧，係預防性嘅土藥，預防性的頭藥，即係等我嘅細菌死晒，就唔會喺我鼻嗰度發炎。咁有啲咩補充嘅咧？都冇乜補充啦。好啦，我繼續冰敷啦，係咁先啦，再見。
beautiful together. I want this to be forever. And if you didn't know, I feel the same. 隆完鼻大概2個星期之後呢，啲淤血先開始慢慢散。我都係用啲防敏感嘅膠布黐住我個山根啦、眉心啦同埋個鼻膜。我發覺用彈性嘅繃帶固定嘅鼻膜係好正嘅，想去瘀去得快啲，可以用蒸汽眼膜㗎。每一個人分享嘅目的唔同，每一個人隱瞞嘅目的亦都唔同。學習尊重別人係美化內心嘅第一步。希望大家鍾意 Queenie 今次嘅分享，我哋下次再見啦。